歡迎大家嚟到超超自然啊！今集又係小弟一個人，因為光之源呢就去咗外遊同埋修行嘅。咁至於佢去咗邊個地方呢，就睇下佢會唔會返嚟再分享俾大家聽下啦。好啦，今集就趁佢唔喺度呢，就講一個一直佢都怕嘅話題嘅。今集就講下鬼。從細個所認知嘅鬼呢，係睇唔見、摸唔到，好似可以無處不在咁樣。透過啲電視、電影嗰啲灌輸呢，佢哋嘅容貌通常都係好驚嚇嘅。咁大個啲嘅時候呢，就開始認知到呢，坊間所講嘅鬼呢，其實都係人死咗之後嘅殘留意識。近代科學昌明咗之後呢，加上好多人從來都未遇過呢啲靈異事件啊，所以好多人都唔相信有鬼魂嘅存在嘅。但係鬼魂呢種講法呢，喺世界上咁多年嚟呢，唔同國家、唔同地區呢，都有呢種傳聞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唔存在呢？首先我釐身下先，我就唔係有嗰啲所謂嘅陰陽眼啦，同埋有啲靈異體質嘅人嚟嘅，起碼我自己咁樣認為先啦。但係遇過呢啲靈異事件呢，其實都有好幾次嘅，有啲仲係印象好深刻嘅添。坊間講嗰啲俾鬼壓啊，聽到鬼聲啊，嗰啲情況都遇過好幾次嘅。俾鬼壓都可以講係有科學解釋嘅，你瞓嘅姿勢唔好。至於聽到聲嗰啲，亦都可以俾人覺得講係突然間產生幻聽啊，或者精神唔夠嘅時候會可能係咁咯。就算你見到鬼魂呢，咁都可能俾人話會係你眼花啫，或者幻覺嚟嘅啫。至於聽到鬼聲啊，霎眼見到鬼影啊，嗰啲情況呢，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可能有過咁嘅經歷啦。咁呢度呢，就講返一件最深刻嘅一次情況啦。記得喺00年代尾啊，接近當時呢，就因為工作嘅關係啦，要揸車，車就出咗問題，要去九龍某一個位置呢，就去修理嘅。當時呢，因為時間唔早啊，好晏噶啦，車房呢去到應該係閂咗門，但係嗰個時間因為住得較遠啊，如果朝頭早再去嘅話呢，接連呢要返工呢就趕唔切啊，加上架車驚佢行到半路就有問題，跪低就仲大鑊啦，於是選擇漏夜將架車泊喺車房嘅附近，咁時間又唔早咯。如果再搭車返去住嘅地方，再出返嚟市區呢，一來一回又係嘥時間。於是呢，就去咗附近一間所謂賓館嘅地方啦，就留宿一晚啦。咁上到去就登記啦，入房啦。咁嗰啲地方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啫。一條直巷，咁啱佢又俾咗間尾房我唔為意嘅，因為好多人都知嘅，去旅行呢好罩忌住尾房嘅，都會敲下門啊，即係話俾人哋聽，我嚟打攪啊。但係我當時嘅心態只不過係瞓一晚喺本地地方，我又唔係去旅行，我冇意識係罩忌話尾房有問題啊，都係想換房。始終呢嗰啲地方呢都係人哋男士女士去談情嘅地方嚟嘅，咁管房嗰個又見我一個人，咁咪俾間尾房我啦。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咯，我一個人就瞓一晚啫，咁第二朝一早起身噶啦。好啦，咁就入到房，
個情況係咁嘅，一開咗道門呢，望向牆身嗰邊就係一張床，咁啊床尾好似圖中咁樣啦，對住百葉窗嘅，咁啊床身右邊係擺電視嘅位置啦，咁佢都有一個好細嘅洗手間俾你梳洗。當時就都睇咗一陣電視嘅，然之後就梳洗之後呢，就開始熄燈瞓覺啦。咁個單位呢，應該係一樓咁上下，出邊嗰啲街燈呢，其實都接近射到入呢個房裏面。咁房裏面熄咗燈，其實都好漆黑嘅，但係因為啲街燈喺百葉窗嗰啲窗罅呢，都會透到入嚟間房對正我張床嘅。咁始終嗰啲地方都係一定係雙人床噶啦。有2套枕頭啦。咁我就用其中隔離個枕頭，又遮住自己對眼，伏咗喺我額頭上面咁樣瞓啦。咁記得臨瞓前呢，就望下電話嗰個時間，大約係12點幾，接近1點嗰個時候嚟嘅。咁瞓咗大概一陣啦，冇幾耐又聽到啲男男女女嘅聲音啦。咁嗰一刻都覺得唔出奇啊！嗰啲地方都係男男女女會出現嘅地方噶啦。但係就聽嗰啲聲嘅內容呢，就字字浸。通常好似以前有經驗聽到啲鬼食泥咁嘅聲啦。你係分到男同女嘅聲，但係你係聽唔到嘅內容嘅，瞓到啲聲開始大啊！我覺得好奇怪喎。雖然嗰啲地方隔音未必係好好啦，但係冇理由咁清晰嘅喎。清晰得嚟，但係都係唔知佢講咩內容嘅。開始發覺唔對路啦，原來啲聲呢就係喺自己間房裡面傳出嚟嘅，但係明明間房咁細，唔通有人入咗嚟？咁維持咗幾十秒啊！啲聲係好清楚聽到2男1女呢喺床邊嘅啦，都喺度自浸。嗰一下其實都想望下嗰個聲音嘅來源，但係又諗唔通真係咁唔好彩？咁我就心諗啦，其實我都係瞓一晚啫，咁可能呢個地方人哋本來喺度呢。咁我就不以為意啦，就唔理啦。冇幾耐啲聲冇咗喎，又係衰好奇心啦。頭先咁清楚啲聲，唔通係自己幻聽？嘗試呢，拱開個枕頭，將個視線呢移向左邊身床邊嗰個位置。唔望猶自可，一望呢就見到一對女人嘅腳企咗喺床邊。好清楚記得佢係着住一條熒光橙色咁嘅絲質咁嘅睡裙。嗰一刻好震撼嘅，即刻眯埋眼回一回神，哇，唔係咁誇張啩？我好有印象個畫面係呢，如果真正實體一個人企喺一間比較漆黑嘅房間啦，雖然燈光係靠百葉窗嗰啲光線咁微弱，但係你望到嘅畫面竟然係一個喺黑暗之中嘅人呢，實在你睇到佢雙腳嘅膚色同埋嗰條裙，嗰條熒光橙色嘅裙嘅顏色嘅，即係好似有一樣嘢好似貼上去一個漆黑嘅畫面咁樣咯。如果正常嘅人一定係有啲陰影咁望上去，或者係冇咁鮮色嘅睇到啲嘢。咁眯埋眼再諗嘅時候就係話，哇！如果真係打攪咗人哋呢，就唔好意思啦。個心都係諗我瞓一晚㗎咋。過咗一陣，人真係會有好奇心嘅。究竟係咪幻覺呢？你好自然會再去偷偷地再望多一次，究竟係咪真係有一樣嘢企咗喺你隔離呢？哇！呢次就真係震撼啦！佢係行緊嚟床邊，擒緊上張床嘅。嗰一下我直情拱開個枕頭啦，望到一個女仔咁啊，騎咗喺我身上。嗰一刻呢，自己就喐唔到噶啦，除咗我記得係手指嘅位置啦，頸以上嘅位置我係喐到嘅，
但係你話叫出聲呢，我已經係好似有人揞住個口咁嘅，講唔到噶啦。我碌大對眼望住佢，因為嗰一刻你除咗驚嚇呢，你係會好想，即係另外一個反應呢，你好想知自己係咪幻覺得咁緊要啊，定係真係有靈體呢？我望到佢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又唔恐怖嘅，咁啊瓜子口面啦，你正面睇到佢應該係束咗一條馬尾嘅，咁啊膚色比較蒼白啦，目無表情嘅。木木獨獨咁望住咗我，咁其實正常你都好驚啦，你其他身體部分都喐唔到啊，起唔到身，不其然都會掙扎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呢，佢突然之間係有一個動作呢，係篤咗喺我個身上面咁樣嘅。有一個情況好特殊嘅，我睇住佢係縮細咗少少嘅，佢唔係變咗一個細路啊，佢係整體個形態係縮細咗嘅，但係又會變翻佢本身嘅形態咁樣咯。嗰時係掙扎啦，想嗌出聲啦，咁我心入邊都開始念經啊、念咒啊，通常都係念六字大明咒噶啦。但係其實嗰一刻都幾驚嚇噶，你突然間俾人咁樣控制住啦，叫做又喐唔到，個口又不斷喺度我想發出啲聲嗌出嚟啦。當佢學高頭望住我嘅時候呢，佢都唔係話好猙獰嘅，但係有一個動作都幾驚嚇噶，佢係控埋嚟我耳邊嘅，我記得係左邊耳，佢細細聲同我講：你嘈乜你啊？係好清楚係一個粗口字嘅。嗰一刻個感覺就發晒毛噶啦，因為呢，你呢一個息怒呢，你係好明顯係有另外一個意識同你講嘢啊，好真實聽到有人咁同你講。嗰一刻不斷喺度掙扎啦，個人終於念到六字大明咒，學出去咁念嘅。佢係成個影像就係向床尾嗰個百葉窗方向彈出去，我記得仲聽到一絲好淒厲嘅叫聲嘅。之後我就起得翻身，個人成身汗啦，當然嗰一刻好緊張，衝去房門邊有個燈掣一開，嗰一刻係翻咗嚟現實咁啦。然之後嗰10秒8秒你係會諗咧，不停喺度諗頭先係幻覺啊，或者發夢啊，定係真嘅呢？咁你諗到呢個情況又不知所措，當時個人其實都幾眼瞓好攰嘅，但係又一諗到呢，如果你瞓翻着，佢又翻返嚟呢，你搞唔掂啊！你唔知你即係好似有生命危險嘅感覺，於是呢，就執翻其他嗰啲自己嘅嘢啦。我都望到個電話嗰個時間呢，竟然係凌晨嘅5點1-2個字啊！好奇怪喎，嗰段時間原來過咗幾個鐘噶咯，但係個感覺呢又唔係過咗咁耐嘅。咁好啦，衝翻出去就同個管房嗰個講：我唔瞓啦，我有事啊，你需唔需要 check 翻間房啦？咁但係佢應該都見到我面青青咁樣，佢可能會知道發生咩事。佢話唔使啦，唔使啦咁樣 OK 啊，你走啦。我當然唔會好直接話俾佢聽頭先喺個房度有咩事啦，因為人哋都仲要工作噶嘛，喺個地方。你諗下佢夜媽媽或者凌晨你一個人，同埋可能即係都有其他房客，就唔好驚動到其他人啦。於是就離開啦，落咗去附近做咗幾個鐘麥難民咁啦。呢件事一定係印象最深刻嘅，因為未試過咁近去接觸，親眼咁見到。以往嗰啲聽到聲啊，或者俾鬼壓啊，或者 close 啲嘅朋友啊、親人遇到呢啲事呢，始終都唔係第一身去感受到嘅。但係今次係自己親身去咁近接觸。如果你話集體嗰啲情況呢，就真係好犀利啦！解釋到唔係幻覺啊嘛，冇理由同一時間咁多人有同一個幻覺噶嘛。之後呢，細心去拆解翻成件事嘅過程啦。如果當唔係幻覺、幻聽啊、發夢啊，或者佢分析呢，就可能都係時運嘅問題啦。個人或者啱啱嗰一刻嗰個頻率呢，會接觸到嗰個界別嘅嘢咯。咁嗰兩把男聲係咩呢？會唔會係帶住個女嘅嚟？喂，呢個人你可以同佢 contact 喎，佢個意識又弱喎，
你睇下響佢身上面攞到啲咩，或者係溝通到，我都唔知啊。咁我都唔知佢想要咩嘅，會唔會係傳說之中想吸你凡間嗰啲人嘅陽氣啊？只能夠咁猜測啦。其實佢哋吸啲陽氣嚟做咩呢？有聽過講法係話呢一類留戀喺世間，仲有事要辦嘅，但係佢需要 energy 啊，要靠同頻嘅人，即係嗰段時間會頻率接近嘅人去攞佢身上啲能量。呢個係我自己猜測嚟嘅啫。咁綜合咁多嗰啲鬼故啊，或者人哋嗰啲經驗啊，好多時呢啲都係念經啊、念咒咧，都係旁身嘅經驗。覺得咧，你第一刻喺個心念未必係 work 嘅，因為你個人都仲係好慌亂嘅。嗰啲情況比較實在咧，嗰啲咁緊急嘅情況之中，嗰個心念你集中到一點，念到嗰句經文呢，其實係有佢嘅威力嘅。正如其他宗教或者西方嘅宗教念呢個基督嘅名號，有佢哋嘅威力嘅，因為呢一個意識意念呢，係喺個世界上咁多人都會集中，或者一個信仰啦，可能就係借住呢一種威力，呢啲咒語啊，或者呢啲經文呢，係有佢嘅威力喺度咯。好啦，今次就分享咁多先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